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主持人 Ivan。今日 Ivan 咧就嚟到咗中山三鄉呢一個 location 啦。咁其實我依家所企嘅屋苑咧，相信大家喺抖音啊或者小紅書上面亦都係會有刷到啦。講緊係30萬唔到咧，可以攞得一套一房單位；40萬唔到咧，可以攞得一套2房單位。講緊就係我哋面前呢一個雅居樂錦城溫泉1號啦。現樓發售呢個狀態已經係有業主入住咗噶啦，完全唔使擔心爛尾呢一 part 啦。咁其實呢一個價錢嚟講咧係無批價嚟噶，咁要同大家講翻清楚先。咁如果係有大裝修咧，一房加6萬，2房加7萬，會幫大家裝修好。咁如果大家中意無批咧，亦都係非常之 OK 嘅。咁如果係選擇無批嘅情況下咧，咁我哋買翻嚟裝修咧，大概3個月左右就可以入住啦。如果係俾發展商呢邊裝修咧，就要6個月嘅一個裝修期，會稍微長少少啦。當然呢一個期限亦都係可以傾嘅。OK， 咁其實我哋呢一棟樓咧，大家可以睇到外立面咧就係咁樣一個情況啦。咁我哋依家所企嘅位置咧就係朝北嘅，咁朝南向咧就睇遠景就比較開揚啦。咁就11層高，2梯11伙嘅設計。周邊嘅環境嚟講咧，其實就麻麻地啦，就冇咩環境噶啦，周邊係啊，主要係我哋小區園林，其實作為一個度假屋嚟講係非常之唔錯嘅。講緊你係投入講緊30萬嘅銀碼，攞得一套係70年產權嘅單位，民用水電，所以咧係非常之唔錯啊！並且佢呢邊有個配套嚟講啦，5分鐘嘅車程可以去到車站、順昌大發廣場同埋呢一個醫院。同埋溫泉嘅配套係非常之齊全，非常之適合大家度假啦。OK， 咁我哋依家就事不宜遲，上去睇下示範單位。依家 Ivan 就已經係上到嚟實體嘅示範單位啦。咁大家可以睇到啦，呢一種產品嚟講咧，一條走廊打橫過去啦，咁就會有少少偏向去酒店嘅酒店 feel 嚇，冇錯啦，好似公寓咁咯。係啊，係2部 lift 11戶人家嘅。咁其實我哋呢邊咧。呢兩側咧，咁佢都係1房單位為主。如果成棟樓啊4個角位咧，就係我哋2房啊。咁我哋依家睇呢一個就係56平方嘅1房單位啦。大家可以睇下成個戶型間隔咧，亦都係做得非常之方方正正，冇凹角位嘅。係啦，跟住呢啲4個角，係啦，就2房單位嚟嘅。中間呢一 part 咧，全部都係1房啦。咁佢都係得2個朝向嘅啫，一就朝南，一就朝北。我哋依家睇呢一個單位嘅方位就係朝南向噶，咁入到嚟大家可以睇到啦，但佢呢一種單位嚟講咧，佢雖然係1房但係佢係做咗1房1廳嘅價格，咁佢對比翻傳統嘅呢一個公寓產品嚟講係唔同嘅，因為我哋做過住過酒店都會比較清楚啦，一入嚟基本上就已經係一眼睇望晒啦咁我哋呢一邊有一個方位咧，咁其實就係做咗呢份 open kitchen 嘅設計咧，即係開放式嘅廚房啦。咁大家其實嗱，可以睇到電磁爐嘅，當然啦。咁其實後期咧，大家係住入嚟之後咧，你可以攞個微血罐上嚟咧，明火煮下嘢，亦都係冇問題嘅，即係佢唔會離你嘅，係啊。咁後期咧，大家唔想要呢一種開放式咧，咁就可以做翻一個玻璃趟門啦，咁樣喺度，亦都可以做成一個封閉式嘅廚房，亦都係唔錯嘅，即係做翻個推拉啲玻璃門。呢一個方位其實咧。依家就擺咗一個雙門啊，雪櫃，絕對係可以擺到雙門雪櫃啦。呢個佢只係擺咗個單門嘅方便參觀。呢個方位即係佢咁唔係話太標準，即係我哋細型嘅雙門雪櫃亦都係冇問題。你要度過個尺喎。係啊，度個尺跟住。呢個係啊，按照佢咁裝嘅一定要度尺，佢唔係好高嘅呢個。咁呢個示範單位係裝修咗㗎。係啦。其實我哋交樓咧係有毛坯同埋精裝俾大家去選擇啊。即係大家咧喺網上睇到嗰啲價錢啦，29萬8咧就係冇批價嚟㗎。咁我哋過嚟睇翻呢一個衞生間，哇大到好大啊！佢好似間房咁喎，佢係咪嘥咗啲啊？呢個係啊，好大啊！呢一個我覺得有啲浪費咯，真係超級浪費。即係我哋大家如果有中意享受型咧，咁我哋可以砌翻個浴缸喺。我覺得 cut 一半就可以啦。佢呢度將嗰間主人房仲可以吞過嚟。即係大家如果想要浴缸咧，即係我哋 cut 一半呢度做淋浴區，喺呢邊咧 cut 咧就放一個大浴缸，嘥晒就 OK 啦。係有啲嘥，買毛坯就好設計啲。係咪實牆嚟㗎呢個？呢個可以 book 得㗎嘛？可以 book 得嘅。係啦，到時可以 book 咗佢。係啦，將個主人房變大。咁其實我哋可以睇翻啦，咁其實呢一個方位嚟講啦，我哋可以見到啦，咁朝南向嘅其實係非常之開揚。好靚啊！
係由於我哋依家係10樓嘅一個角度啦，咁其實可以睇到啊，非常之開揚啊，無遮擋啊。即係大家以為係兩梯好多火咁，但係佢層高唔係好高嘅。係啊，即係佢就得11層。係啦，冇錯啦，10樓啦，鳳凰樓嚟㗎啦呢個。係啦，咁對面咧嗰邊就係車站嚟㗎啦，咁可以坐車啦，翻到香港啦，各個地區。係啦，呢個位啦，呢個位。係啦，即係雅居樂車站啦，冇錯啦，非常之方便嘅。呢邊有個7人交通，因為我哋呢一個屋苑咧，其實係位於成個三康比較核心中心位一個 location 啦。旁邊就係溫泉喎。係啊，旁邊步行過去可以去到溫泉啦，包括我哋去呢一個三甲醫院啦，去翻呢一啲唇槍大潤發呢啲購物廣場咧，亦都係比較方便㗎。好，我哋睇下大家休息一個地方先。咁其實啦，我哋可以睇到啦，呢一個休息區啦，咁其實佢目前已經係做咗一個衣櫃嘅位俾大家。一個正經嘅衣櫃呢個係啦，即係標準嘅一個標準櫃嚟嘅。啊，入邊咧放晒呢個 king size 嘅床啦。兩邊 set 晒床頭櫃咧，三邊亦都係可以落到牆㗎。並且個景觀咧，其實同我哋啱先陽台睇嘅一模一樣，係一模一樣嘅。OK， 咁我哋呢一套單位咧，咁毛坯價咧就係29萬8。當然啦，大家嚟到現場咧，可能都有些少一個空間可以傾下。係啦，係咁細銀碼。呢樣就要提醒各位就係只能夠係 full pay 啊，呢個係啦，只能 full pay，但佢都可以做一個3個月嘅分期。分期係即係大家一次性咧，即係唔會話叫你7日內俾晒啦，咁可以分3個月，即係我1個月俾10萬，第二個月俾10萬，第3個月咁樣俾。仲有呢個項目係現樓嚇，所以唔需要擔心話係會有咩狀況出現㗎啦。冇錯，你睇邊一套啊，你就買邊一套，即刻買就即刻辦手續嘅呢個。並且咧已經係有業主入住咗。係啦，冇錯冇錯啦。並且呢一個屋苑咧，佢雖然佢係70年產權啦，佢都係用翻民水民電嘅，係啦，非常之抵啊！並且咧，大家如果係想用明火咧，即係我哋後期收樓之後咧，可以用煤氣罐，只能搬煤氣罐啦。係就因為佢呢種咧係冇通天然氣。係啦，冇錯。好，咁過旁邊睇下。咁我哋過嚟呢邊睇下先。就喺隔離啫，因為佢就兩房就喺轉角位啊嘛。係啊，兩房啊，69平方嘅一個單位嚟嘅。咁其實呢個間隔亦都係比較方方正正嘅，非常之 OK 嘅。咁大家如果真係想喺中山買間細銀碼嘅度假屋咧，咁呢一啲咧大家可以值得嚟睇睇嘅。配套又齊全啦，又方便交通。入到嚟同樣咧係可以睇到我哋食個廚房啦，同埋一個客廳啦。咁其實我哋可以睇到呢個廚房空間亦都係比較闊落㗎，都係雙門位啦。係啦，咁如果大家咧真係要選擇大裝修嘅情況下咧，係要加銀碼㗎。咁好似我哋呢一個兩房咧就要加7萬蚊。7萬蚊。係我哋啱先個一房咧就加6萬，就裝修成好似咁樣一個情況俾到大家啦。咁空間咧亦都係比較大嘅。咁大家如果係想要做翻一個封閉式咧一個廚房咧，亦都係冇問題嘅。係啦，做個時下最興嗰隻 LDKG。係啦，LDKG 啊。係啦，冇錯啦，一體化嘅一個設計。佢呢一個位咧，亦都係有預留雙門雪櫃位啦，啱啱好啦。Ivan。你唔講啊，以為你米9㗎啦呢個。冇米9，冇欺騙觀眾朋友嘛，睇得到㗎嘛。咁入嚟啦，呢個客廳其實開間都好大。係69平方嚟講，其實呢個開間係 OK 㗎啦。幾大？睇下先。1、2、3，哇！有3米2㗎咯喎，都有。係啊，80乘80。3米3左右係。432係啊。係啦。32咯，因為佢裝修完肯定係縮咗。係啦，冇錯。陽台都係好大嘅。係啊，69平方，其實呢個露台一啲都唔細嘅，可能佢對比翻市面上咧，可能係有90甚至100平方先有咁樣嘅露台啊。即係你69平方可以做到咁大嘅露台，即係非常之唔錯呢個設計。實用率應該係有9成幾嘅呢個。係啊，景觀同樣同啱先細單位嘅景係一模一樣。一模一樣，都係朝南向。係啦，冇太大變化嘅。咁就跟住鏡頭咧睇翻休息區咧。隨住我哋嘅鏡頭。係啦，過嚟，哇！呢一個衞生間亦都呢個咁樣就正常啦。呢個頭先嗰邊就大得齊。係啊。咁其實你有冇發覺？大家有冇發覺嘅？佢呢一個衞生間亦都好大嘅，即係佢可能比市面上其他樓盤80-90或者100平方嘅衞生間仲要大嘅，而且都係做咗呢個明窗啦，明窗嘅設計嘅。對過嚟嗱呢一種咧，
就係做咗榻榻米。點解佢會做榻榻米？因為佢呢一度咧有一個飄窗位嘅就數面積嚟嘅，所以做咗榻榻米咧利用上去啦，咁佢個空間就會比較闊落啦。亦都係休息區，即係瞓2個人亦都冇問題嘅。書櫃啦，唔係呢個衣櫃。衣櫃係啦，咁呢個可能就細格咗。呢個就唔敢設計啦，我哋自己整就係啦。咁大家就睇翻後期一個需求。噔，主人房。哇！主人房真係好犀利啊！頂，69平方。太頂啦，太頂癮啦呢個房。係啊，咁其實我哋可以睇翻佢呢度咧，就係冇咗呢個飄窗啊。點解？因為佢呢一間房咧，就係以陽台佈建。係啦，所以佢就冇咗呢一個飄窗嗱。因為佢原本係到呢度嘛，有埲牆嘛，剝咗，其實造成呢邊陽台嚟嘅，所以佢剝出嚟褪大咗呢間房。講真，好多係100零平方，112先有咁大。係啊，跟住呢邊入去係，如果係112入邊有個套間就係廁所。冇錯啦。咁好多觀眾朋友會講啦，Ivan 咁其實呢個窗咧，佢如果係可以落翻嚟少少就 OK 嘅，就會更加之完美啦。美中不足啊，係嘛？係啊，咁呢度咧就係承重牆，係啦，冇錯，剝唔到嘅各位觀眾朋友所以就呢一啲就見仁見智啦。咁呢一套單位咧 total 嘅銀碼毛坯係39.8萬帶埋裝修咧就加多7萬嘅，即係等於我哋計佢就47萬。就可以裝成咁靚仔嘅2房單位俾你啦，非常之靚。咁其實佢一個優勢亦都係非常之 OK 嘅，即係成個三鄉個中心 location 啦，配套5分鐘內可以去神昌大潤發車站醫院嘅，所以配套係唔使擔心嘅。咁亦都係70年產權一個單位嚟，係啦，現樓啦，又係現樓咧，又係用民水民電。後期咧，大家可以靜雞雞用翻呢一個煤卷同明火，亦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其實佢一個缺點係咩咧？即就係可能大家可能覺得佢呢一種咧係公寓產品啦。雖然佢係70年，但佢都係屬於公寓嚟嘅。但係大家即係作為一個度假屋嚟講，唔想投入咁多銀碼，其實呢啲係 OK 嘅，係啦，完全係冇問題嘅。包括我哋依家所睇到側邊嘅景觀咧，亦都係非常之開揚嘅。咁當然係高層先開揚啊！咁再同大家講翻一個點啦，低層少少，下邊就係呢個幼兒園啦、幼稚園啦。幼稚園啦，可能相對嚟講咧，我哋依家嘅鐘數咧就冇咩動靜噶啦，即係我哋午休嘅時間係唔會有動靜，可能係朝早啦或者係下晝嘅時候可能會有少少動靜。一般佢休息時間唔會嘈嘅，所以可以放心。不過我哋依家咧都係1點鐘、2點呢個時間。係非常之安靜嘅，所以大家唔使擔心俾嘈。兩睇啦，其實有時候放假翻嚟見到小朋友喺樓下扎扎跳跳扎扎咁係嘛？都係幾得意嘅。OK，咁呢2個單位咧就已經帶各位觀眾朋友睇完啦。咁 OK 嘅呢啲單位係啦，即係性價比非常之高，為到個尺價咧都係500零蚊1尺嘅咋。即係大家可以諗下喺中山三鄉咁中心嘅地段有500零蚊1尺嘅單位。仲要係現樓，係非常之唔錯。大家分析下就知道啦，因為周邊二手樓你應該都去唔到呢個價，我覺得係。冇錯，包括佢公寓咧都去唔到呢個價。冇錯。係啊，所以相信大家咧喺咁多咩小紅書啊、抖音啊睇過咁多樓盤，其實都已經係大概知道有咩價錢㗎啦。所以呢度咧係值得大家過嚟現場考察一下啦。OK， 有興趣嘅觀眾朋友可以 follow 翻 Ivan 嘅 channel 啦。咁我哋咧或者想要呢嗰邊嘅資料咧，亦都可以 WhatsApp Ivan 嘅。咁我哋就下期再見，拜拜。